而家拱佢唔入啊，所以咪你治療師冇做功課啊，即係連基本企直都冇。係啦，開始知道做咩啦？有個 reflection 啦。係啦，OK。嗱，然後咧，我哋試呢隻腳先，你將佢放鬆隻腳俾我，放鬆隻腳俾我。而家踩落去，踩落去，踩落去，放落去，我扶實你嘅，唔係企直另外一隻腳。係啦，放落去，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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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入，而家可以鬆少啦，呢隻腳踩落去，呢個地方而家可唔可以扯住啊？有冇啊，長哥？啊，少少，因為咧，我哋唔夠嗰個角度啊，而家嗰個度數唔夠，咁咧，你要揾個人咁樣托實佢咧，咁佢咪直翻咯？係嘛？即係我哋要嗰隻腳直，呢隻腳都係要直。明白。呢個咁樣咯。然後咧嗱，當譬如我揾隻腳咁樣晾實佢啊，咁佢係咪趌咗出嚟個籮柚？係啊。嗱，你睇住個前面實佢喎。然後我呢個地方挨放鬆落去，放鬆落，好似鐵打咁啊！而家放鬆，基本上就係推拿嚟。推翻直佢。嗱，而家推唔到啊，因為佢未得，我哋唔心急。嗱，如果我放鬆嗱。OK， 而家我哋做咗呢個啦。OK， 我哋做另外一隻腳，拉開咗。嗱，你記住一樣嘢咧，你而家係訓練緊呢個神經系統嘅同一時間，就係話咧，你要感覺到咧腳板底踩實，感唔感覺到？你有感覺到？嗰個小腿扯住，感唔感覺到？小腿有冇？嚇？拉緊。嗰個膝頭哥後邊向後壓，感唔感覺到？即係向呢度向後，感唔感覺到？嗱，呢個好重要㗎，即係呢個膝頭哥識唔識向後啊？識唔識向後啊？因為佢唔識向後，咪即係向前咯。咁啊攣都出唔到力㗎。嗱，所以呢個要向後。嗰個你個腦裏邊咧要有一個向前同向後嘅分別，咁你先知咩叫向後啊？嗱，然後咧佢一力就上到嚟你呢度咯，啱唔啱啊？係咪 ？Hamstring 係咪？係啦，上到嚟呢度咯。跟住咧，你嗰個身咧就挨落去，再挨過啲向前。你哋兩個擺低佢，擺佢前邊，係啦，佢唔識搞。OK， 個頭向後，個頭向啦，我睇唔到。嗱，而家嗱放鬆落去，嗱呢兩個係啦，嗱睇唔睇到佢嗰個脊椎嘅出現？直翻，直晒。嗱呢度直情，而家嗱扯到上去嗰個頭嗰度係咪？有冇感覺？個頭我頭向後，個頭向後。咁先揾到感覺。個頭向上。嗱，呢個係第一步，呢步搞掂咧就好多嘢好做。嗱，得唔得？嗱，而家開始再感覺個腳底撐住，個膝頭向後，由個腳底去到個 pat pat，然後咧個 pat pat 去到個尾龍骨，尾龍骨直上個脊椎，然後駁上個頭嗰度。咁呢度扯住咯，上到個頭咧，用個頭向上頂，即係好似打太極咁嘛。OK， 嗱，係咪好勁㗎？而家呢條線扯得好勁，睇唔睇到啊？係睇到。嗱，好多人如果企就練唔到呢啲嘅。呢個扯住咧，你記住喺個腦裏邊，好似考試咁。你每日咧就考自己幾百次啊！就係我係製唔製造到呢個效果得嘅。如果唔係佢以為啱㗎。好多婆婆都話嚇，不過我攣咩？係啊，唔係啊嘛。嗱，而家繼續用右腳踩左腳踩實，係啦，冇錯啦，有意識啦，係嘛？之前係冇意識嘅，即係呢個係大腦配合嗰個動作產生嗰個感覺個互相配合，叫感覺動作整合 （sensory motor integration）。OK， 嗱呢個咧就係大腦喐動身體任何一個地方嘅正常操作嚟嘅，係咁樣做嘅。咁我哋係點咧？配合咁去做，就唔好唔知道點做，明唔明啊？就係呢個好重要嘅，即係我哋係有 sense 咁樣。佢而家係 very limited resources 啊，明唔明啊？要將佢集中喺我哋盡量知道係啱嘅地方，其他嘅地方唔理。OK， 即係唔係話叫你行啊？你哇係咁擺都唔知練緊咩嘢。OK， 佢諗住行就已經 exercise 咗。唔係 exercise 咗，好過唔行。但係咧而家講咧，即係我哋最 basic 嗰個 element 係乜嘢？將嗰樣嘢明白咗先，然後我哋再推前一啲，再推前一啲，咁佢點樣使到？即係你如果你有睇我 YouTube 好多嘅例子都係80歲啊、90歲啊，個個都
係好快嘅，進步得好快，就係做咗呢樣嘢先。 OK，全部都係做呢樣嘢先嘅。我有一個長者，佢直情係嚟到呢度嘅咋，嗰個背脊攣晒，幫佢嚟到呢度，幫佢嚟到呢度，幫佢嚟到呢度，哇，好舒服！因為咧嗰啲筋啊緊晒啊，緊晒。咁你叫佢企直咧，你真係玩佢嘅咋。佢如果企直到，自己企直咗啦。OK，所以咧就係呢一度咧有個好處咧就係話。可以升呢啊？係，係啊，可以推落嚟啦，哦，推落嚟。就唔係話喂得你想去做咩做咩，又唔係你中得意啊！咁而家啦，你嘗試做任何你想做嘅嘢，過嚟啊，係嘛？喂，你唔好搞呢啲啊！你做實力大佬，點解你攞隻手落嚟啊？你唔好嚇我得㗎。因為啱整頭髮，應該原來中意跳下舞咁樣。嗱，喂，喐下喂。嗱，你行落去點行啊？行落去點行？慢慢放。嗱，我叫你喐下，係等你睇你自己。睇你自己。嗱，其實我哋個目的啊，講行一步。即係呢度咧，我個教法咧冇一套嘢俾你學嘅。你第一步唔得咧，靈活地就唔使講噶，乜都冇啊。嗱，頭先講咗啦，頭先做咗個動作咧就咁樣嘛，咁樣嘛，咁樣其實係同一時間係練咩咧？嗱，而家你攞後少少啦，唔使咁多啦，就將嗰個重量咧搬過去嚟腳，嗰個腳尖嗰度，淨係腳尖。係想玩緊呢度。佢感覺到個腳尖，感覺嗱，你將個膝頭嗰個位置，嗰個腳尖係咪壓住啊？係啦，嗱，而家你攞個壓住，嗱個身咁向前壓，個身向前壓，然後拉翻後，你講個 weight 又向前壓。用 gravity。嗱，咁樣係咪嗰個力由呢度就移向前，由呢度移向前啊？ weight shifting。咁你咁樣嘅時候咧，佢又係咪 stimulate 你呢度個 sensation 啊？嗱，咁你個大腦就開始要記住咯喎。其實呢個地方之後要用力嘅，呢個地方之後用力嘅，我而家練咧就係練由嗰個點咧就去到個腳腕度啦。而家你再高前啲去到腳腕啦，即係而家嗰個力去到個腳腕度。雖然係腳尖，佢向上頂㗎嘛，係嘛？嚟到呢度啊，啱唔啱啊？你而家拉佢，使到你覺得佢上咗個腳腕，得唔得？嗱。半想像半真實嘅，因為你想去做，你話俾你聽，我想做，係啦。佢而家直情7個月都未做過，都唔知你想做。咁個大腦做咗咩咧？咁你身前呢個地方去喐噶嘛？咁你知唔知個大腦點用呢度啊？唔知噶嘛？係嘛？嗱，真正咧。就係大腦咧，就 map 到晒我哋所有身體所有嘢，即時產生嘅，OK？而即時產生咧，即係佢喺呢度嘅，叫 sensory cortex。佢喺呢度嘅時候咧，我哋係 instruct 個腦，喂，揾翻呢啲嘢俾我，揾翻呢啲嘢俾我。我話點知佢揾咩俾我咧？我將呢度伸到我感覺到佢 stretch 啦，咁我知道咩感覺啦。OK， 用呢個方法 stretch 少少，我感覺到咩啦？所以咧，我哋 stretch 佢少少，我感覺到係咩啦？然後個大腦知道喺邊度咯喎，跟住你就要塞個大腦，你想做乜嘢嘢，我就要 repeat 呢樣嘢。OK， 初時咧你自己企喺度做啊嘛，之後你要即係冇 support 咁做啊嘛，係嘛？咁啊難好多啊！但係你有 support 嘅時候要練定先，等你冇 support 嘅時咧，都可能做到，唔係一定做到，都可能做到，明唔明啊？但係如果你 support 嘅時都唔做咧，個大腦唔知你想做乜嘅，咁你咪 repeat 你成日唔得嗰啲嘢，咁你會 frustrated 啦。OK， 嗱，同埋最緊要就係話，你而家練緊嗰啲嘢咧，好快就 assemble 到一個你需要嘅點樣 first step 㗎。OK， 但係好快都要時間，唔係一陣間。OK， 嗱，我哋再嚟呢個後邊呢隻腳，你將個身箍前嘅時候，將隻腳尖吊住佢，係啦，箍前。嗱，你開始慢慢感覺下你一個腳板同個腳腕嘅感覺，開始留意佢，開始留意佢。嗱，你而家自己喐下佢，係啦。嗱，而家你要做得咧係咩咧？而家你係歪嘅，
要直咁走做，直咁做，踩落地行，開始直少少，係開始直少少。嗱係嗱，因為睇唔到㗎，係所以咧你哋要幫佢，冇錯啦，要幫佢啦，就咁樣啦。嗱呢個咧就叫 proprioception。proprioception 咧就係你睇唔到之下，你知道佢做緊咩，叫本體感覺。本體感覺。係啦 proprioception。proprioception 喺邊度嚟嘅咧？咁你明咗呢樣嘢就開始明白好多點解個動作咁做。proprioception 咧就係啲筋膜、嗰啲關節、嗰啲筋腱啊，呢啲係全部係 connector 嚟嘅。OK， 咁其實係靠呢啲嘢咧 move 你嗰啲骨唔識喐噶嘛，啊就係靠呢啲咁嘅 tissue 去喐你噶嘛。咁佢個 sensation 就係由嗰啲 element 嗰啲 sensor 度飛上個腦嗰度嘅，咁佢就知道你做緊咩嘢，然後你再現出佢，再做翻呢樣嘢，就係你攞咗個 sensation 先，然後用個 sensation 同個大腦講喂，我想再做翻呢樣嘢，再做翻呢樣嘢。咁你做多一段時間咧，個大腦同你嗰隻腳個感覺就配合啦，即係已成習慣。拉咗佢啦。係啦，已成習慣，即係其實咩咧？你個腦已經 remap 咗啦。係啦。OK，嗱，所以咧，雖然我唔係腦科專家，講起嚟咩嘢都係腦啊腦，因為咧，其實我哋真係嘅，我哋每一個動作都係個腦嗰度工作啊嘛，係嘛？我要喐，其實個腦喐㗎嘛，佢教佢點喐。如果我哋呢個唔做咧，就係唔知做緊咩啊！佢都喐，因為你細個嗰時候學咗。嗱，咁而家開始咯喎。嗱，呢隻腳咧又同我擺翻直佢。係啦，嗱，因為點解咧？你任何一隻腳歪咧都嘥力㗎。嗱，腳歪同個身歪係一樣嘅，即係力都係散咗出去。即係 check 咗。係啦，即係泰拳都係啦，你點樣要企直？咁呢隻腳就做爭少少。90度直。嗱，我哋咁樣就直咯，嗱咁樣就歪咯，係嘛？嗱，第一次啦，唔要求咁多啦，誒搞咗呢隻先，如果咪有排搞。烏前後踩落去，趌前，踩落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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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踩地。踩落去，踩地，冇錯啦。之前你咪學過點樣踩地嘅？嗱，踩地然後趌前，趌對腳掌前面，然後踩翻落去，腳踭腳尖，係啦，踩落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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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挨個身體個重量落去，身體嘅重量向前，開始 OK， 嗱，開始 OK， 嗱，個身體向後，踩落去，壓落去，係啦嚇，向前，向前，慢燈係。你用個心口向前，向後，成個人使咩 move 後少少，等佢有個空間去壓落去。我驚佢有。後會幫助嘅，但係其實佢如果識得挨呢下慢慢嚟。你哋影咗，我解釋咗俾你聽，你起碼可以翻屋企照做啊嘛。明白。嗱，呢個就最 basic 嘅，即係佢已經開始掌握到乜嘢叫做一個 single movement。single movement。OK。又係要要做個動作，攞咗個 sensation。冇錯。然後開始 train 個大腦。呢個 sensation 啊，係咪再發生？佢冇發生喎，你睇唔到噶嘛。proprioception 係睇唔到啊，佢大腦要計過，咪計唔到喎。借名？手啊，就捉住唔得嗰隻手，咁啊做運動啊。咁咧，其實呢啲係同樣一個道理嚟嘅啫。不過你呢隻都可以喐到嘛，自己單獨。係。咁我想問你啦，你話俾我聽，呢度喐唔到啊？抑或淨係呢度喐唔到？抑或成隻喐唔到咧？拉咗次試下先。係啦，嗱，即係自己去明白自己先，係咪？嗱，有力嘅喎，即係唔係呢度喐唔到啦？啱唔啱啊？似乎啦，啱唔啱啊？阿長哥，阿長手，阿興啊，我叫張振興。嗱，佢高我哋一屆嘅。佢唔記得我做嘅邊隻？唔係佢唔係佢唔係6 B 班嘅，佢係 F 班嘅。好 OK。另外一班啊。你而家淨係喐呢個俾我睇。嗱，你咁樣啦，拱上，咁樣拱呢個上，咁樣喐呢個位，喐啊，再喐多次俾我睇，放落去。嗱，呢個地方喐到嘅。係。OK。嗱，咁我哋就知啦，佢呢度喐到，佢呢度喐到，佢呢度喐唔到。冇錯。啊，最緊要知道呢樣，如果唔係你直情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嘅。OK， 你知道呢度啦，即係話我開始學習，我呢度點喐，我又唔敢講啊，但係起碼我係教你呢度點喐先啦。OK， 教你呢度點喐啦。好。同埋點樣影響呢度點喐啦。OK， 明唔明啊？OK， 嗱，
咁啊，我哋就問下洪家太極啦。一隻手出嚟點喐咧？都係肩嘅。以前啲學生嚟咧，我唔使理佢㗎，你照上堂就得㗎啦。跟住好咗係得，我都唔使啦。咁啊走啦嚇。OK，嗱八段錦咧，兩手托天理三招咧。嗱，通常啲人咧做到啲就做唔㗎，做唔㗎。OK，咁我哋又唔係嘅，嚟到呢度咧先啱係製造到嗰個感覺出嚟啫。咁我哋練 stretch 啊嘛，所以喺呢度咧先至係 stretch， 先至係 stretch， 先至係 stretch。嗱，咁你睇住個 stretch 咧，係由呢個地方帶動，呢啲地方嚟到呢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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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落到上板體。嗱，但係咧，以書嚟講咧，佢就拉膀胱經、兩手托天理三招啊，嗱，心包經，三招經喺後邊呢度嘅，係 OK。咁三招經就對住心包經一對嘅，啊叫表裏關係，即係自己邊條都一樣啦。咁心包經咧就喺中間，所以咧係咁樣先拉到條心包經嘅。OK，咁兩手托天理三招一個解釋咧就係將呢個三招呢個位拉開啦。咁通常咧我話俾啲學生聽有三個地方去留意嘅。第一，佢同邊條經絡有關係，同個招式個名有咩關係？第二，乜嘢地方係拉到嘅？第三，邊個穴位係重要 ？OK， 嗱當然就有其他嘅嘢，大約係呢三樣。嗱我哋咁樣拉嘅時候咧，呢條咧叫心包經，影響條膀胱經。咁呢度三招啦，經絡上。咁呢度咧拉開放低，拉開放低，咁呢個三招嘅按摩啦。OK， 咁另外咧呢一個咧就冇穴位嘅特別用途嘅，即係如果用個名啊。咁但係咧，如果我哋而家用一個動作，加埋頭先嗰 sensory motor integration， 加埋嗰個 myofascial biotensegrity 啊，咁多樣嘢擺埋一齊咧，係咩意思咧？好簡單，你攞一隻手出嚟，即係譬如我哋做單邊咁樣啊嚇，單邊我哋唔好諗太極拳係點做 ，OK？ 太極拳咧又要點樣點咧，你做唔到呢樣嘢嘅，放個手出嚟。將個身豎直一條直線，然後咧呢隻手向上，感覺到佢拉啦。嗱，你嗰隻腳咧就自然離地嘅，腳踭自然離地嘅，因為你斜咗啊嘛。當你繼續去嘅時候咧，你隻手要繼續向天扯上去嘅時候咧，你隻腳離地，放落嚟佢跌落嚟，向上去離地，佢跌落嚟，離地跌落嚟。咁你咧可以理解到啦，佢條筋膜就係咁樣去到腳嗰度嘅，啱唔啱啊？係。嗱，咁你就開始攞到個 sensation 啦，啱唔啱啊？咁你開始喐嘅時候咧，就 sensory motor integration 啦，啱唔啱啊？啱唔啱？嗱，仲有啦，你隻腳冇力噶嘛 ？OK， 你隻腳冇力，係嘛？隻腳有冇用到力啊？冇。喺呢度啊嘛，係嘛？仲有啊嘛，你行落去點行啊？咁啊嘛，咪即係開始去到佢唔使力咁上下咯。如果你呢個身體再向前少少，咪扯起咗佢。扯起佢係。係啦，即係話我哋明白咗少少咧，我可以將佢整合埋要你做嘅一個動作。頭先我哋講嚟講去都係做一個動作，一步。但係呢一步咧就唔係話我哋平時嘅一步，係用我哋最容易做，而之後又要用嘅一步。你一步行到咧，佢第二步咪真係重複㗎嘛 ？OK， 當你喐到啦，其實咧就好似輕功水上漂啊嘛，即係個人咧係好輕嘅，因為點解啊？你將嗰個力分佈咗去其他嘅地方啊。嗱，再講翻咩叫匪夷所思嘅理論啊？呢個就係啊，人個 mass 係 fix 嘅，即係你點樣使到佢輕啲咧？原因就係你自己個身體本來係咁嘅，你就變咗咁嗱。Science 都有講啦，你個頭啊唔知幾多磅，跟住側一側唔知重咗幾多，側一側又重咗幾多，係嘛？即係話你側佢要扯翻轉頭，你唔見啊嘛。仲有我哋個人咧，如果長哥望住呢邊啦，我個頭咁樣咧，我個膝頭一定咁嘅，如果唔係我撲咗出去嘅。OK， 咁呢個 S 型咧就係因為你某個地方開始就全身都歪㗎啦，落咗。OK， 咁我哋咧亦都知道呢樣嘢，我一到地方一扯咧，全身都直㗎啦，扯得通嘅話。明唔明啊？
即係你 reverse 啲咁複雜嘅嘢，你解決佢咧，其實就係好簡單嘅。你由一點搞到咁，我由一點扯到你 OK，所以我呢一點你扯得到，其實你成個身直晒嘅。但係喂，我個身好硬喎，所以咪要做頭先嗰啲咯，明唔明啊？係啊，即係你可以就咁係咁練，不過要搞好耐咯。咁你再做埋其他嘢，呢度鬆啲，嗰度鬆啲。咁八段錦咧就係、第一招就鬆你呢度，第二招就鬆你呢度，第三招鬆你呢度。咁八段錦咧，基本上咧即係普通人咧就話，誒嗰度拉筋嚟啫。但係咧，即係以中醫學説咧，佢唔係拉筋嚟嘅，佢係刺激經絡。OK，佢係刺激經絡。咁變咗刺激經絡咧，頭先講啦，唔係筋，肌筋膜經線咧係力運行嘅路線。OK，即係話中國人講血氣好啲，咁你精神啲，咁你可以用而家嘅，即係唔係100%到100%啊，即係某個部分咧就講，其實咧你一力用得好啲，你嘅精神梗係好啲啦，係嘛？你運動都可以做到技巧啦，係嘛？咁啊血氣運行好啲，即係science乜都講 blood circulation 嘅啫嘛，其他唔講啊嘛，最 basic 嚟講，咁咪已經係改善咗你個身體咯，就唔係淨係我行唔行到啦。同一時間，你係要改善你個體質，即係你話你有研究經絡啊嘛，經絡就話邊度路線行 ，OK 就對肺經就對你個肺好，咩就咩好。咁我哋將呢啲唔係話唔信，我哋擺埋一邊先，因為我哋要練個身體個活動能力啊嘛。但係你練咗身體活動能力咧，喂原來都係嗰扎嘢嚟嘅啫喎。有方向。係啦，冇錯啦。嗱，仲要講深啲，咁其實就你而家咧就變咗好淺㗎啦。我哋點解感覺到佢麻咧？頭先講啦，呢個 sensation 啦，自己產生噶嘛。係。八段錦2018年版中國健身氣功管理中心出㗎，即係國家出嘅。2018年版咧就係10幾年之後再出新版，就將好多嘢冚埋一齊啦，冚到哇非常之精彩嘅。好 powerful。佢咧就話乜嘢叫做咧？以肩同寬啦嚇，手又係啦，然後咧揾到個啱高嘅咧，就輕輕跪落去。咁啊，好自然呢啲地方咧就拉鬆咗啦。拉鬆咗嚇，因為佢之前係咁啊嘛，一拉，咁啊點咧？個人已經長咗幾 cm 㗎啦。咁我過法落嚟，高咗嘅喂，再嚟過。如果嚴重嗰啲咧，仲有喎，再嚟過。冇啦，係咁多啦。咁即係話咧，已經吊到嘅咧，嗰啲筋咧入晒啲暗筋位嘅，OK，唔喺表面。初時嗰一兩下入晒暗筋位，咁就慢慢吊鬆個身 ，OK。咁呢度好多啲咩50肩啊、駝背啊嗰啲都喺度搞嘅，OK。咁呢一度咧，用呢個咧係腳有問題嘅，多數係腳有問題，行路有問題。就係呢個咁頭仲有一樣嘢咧，你幫佢影啊，我做，或者一陣再影，我你煩。如果我呢一陣向嗰邊行，你企喺嗰度，你噴後先啦，我睇過嚟。嗱，你將我兩隻手扯到佢盡晒，然後打斜向上。扯高啲，隻手唔喐，跟住扯高啲，扯到係咪扯到條腰嗰度啦？而家再扯高啲，條腰都扯起咗啦，扯到喺膝頭啱唔啱？再扯高啲，嗰隻俾嗰隻腳踭吊起，嗱扯得高喎，係嘛？嗱你而家隻嗰個腳係咪好輕嚟嘅？頭先係一隻手，而家係兩個手，然後你向前行，向前行，係咪好鬆啊個人？同埋好輕啊？係咪用隻手幫隻腳行？嗱，即係話有好多方法咧，將個 loading 咧 shift 咗佢，等你 temporary 咧可以喐到啲唔係喐得咁好嘅地方。OK，咁呢個方法咧係冇人講俾你聽。個原因點解咧？點樣 shift 個 loading 咧？我完全3次運動過，因為呢個 anti-gravity 你唔係講練點樣腳扎馬咩咁樣練腳力咩？唔係，因為練唔切啊。OK，我調轉嚟。